呢啲石頭瘡。好嗱，呢啲咧我哋掹一掹開，如果睇唔清楚，我都會有時捏一捏佢，等佢睇下會唔會卜到個頭出嚟嘅。會嘟嘟。爆咗個頭，爆咗個頭，咁大家就揾到呢一點，咁順翻毛孔方向咧，通常就斜少少上，咁就線咗入去嘅。唔好彈翻我鏡頭，好驚啊！真係呢個犧牲，咁就出咗佢呢撇。就一撇點樣先為之乾淨咧？好嗱，咁我哋就再撳一撳啦，唔可以同一個位係咪啊？係啦，咁或者等佢一陣咧，睇下佢有冇仲腫過未清之前。而家摸落去平嘅，摸落去平就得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哇呢啲深色啲喎，深色啲嘅淤血都要逼出嚟先。咁佢個印就冇咁犀利。即係原來清埋啲淤血個印就冇咁犀利啦。深色嘅啲血。咁但係點解喺呢個角度捏嘅咧？即係喺第二個角度再捏下去。係啦，即係都捏捏佢。咁或者都就撳一撳實佢先。咁通常呢啲時候我就會喺度再 check 下其他位。